大家好，歡迎大家頻道於基視角咁啊！大家響題目嗰度睇到啦，咁啊，即係今期講下胡子貝咧，咁啊就已經即係攞咗叫做聖獸嘅人氣王咧，咁啊人氣新星就胡子貝就咁快就有活動啦，咩活動咧？咁啊原來咧佢就話叫做北歐星河奇緣之旅揭幕禮啊！咁啊，揭幕禮啊，響邊度咧？咁啊，個揭幕禮咧就響東港城一樓中庭。咁啊，日期咧就25年11月9號嚟緊呢個星期日啊。咁啊，即係響1點鐘下午開始，係咪啊？唔係喎，講錯咗，係1點鐘啊就集合咯，2點鐘就開始噶咯，即係下午時間大家記得噶啦。咁做咩咁胡子貝咧，咁啊即係咁受歡迎啊。咁啊第一首先就係外形就靚仔啦，咁啊特登我整咗佢即係呢兩張相，咁啊即係有側面有正面咁啊，大家睇到啦，係咪真係靚到即係冇死角啊！即係邊方面睇都係咁靚仔咁啊！即係響大台嘅新星嚟講咧，咁啊即係好少有呢種嘅即係外形咁好嘅咁即係又唱歌又可以嘅，冇講話即係好標青咧，即係大家都受落都認同佢把聲嘅唱得好嘅，咁啊加上咧咁啊佢都叫做入鄉隨俗啦，咁啊即係盡量咧唱好即係粵語歌啦，咁啊即係基本上都係得到廣大嘅香港嘅歌迷嗰個認同感啊，咁啊所以登上嘅人氣王嘅原因有呢方面咧，其實就好重要嘅，係咪啊？嗱，咁會唔會大台咧？咁即係食住上咧？咁力谷佢咧，還係力谷嘅另外一位咧？即係號稱即係陳奕迅嘅陳奕迅嘅年青版啊！咁阿馮生咁我上一條片都講過，其實咧好多人都已經心中有答案噶啦。如果係我做老闆嚟講梗係捧胡子貝好啲啦，係咪？起碼都企出嚟咁即係有型有款咁又靚仔咁梗係啲女粉絲女歌迷梗係即係熱烈歡迎噶嘛，係咪啊？嗱咁即係學似以前好多啲女士們話齋嘅小鮮肉咁就係呢類型噶啦，係咪啊？咁我睇到嘅咧咁即係出席一個即係叫做屬於一種咩典禮又好飯局都好佢都有份出席嘅喎。咁係唔係即係響嗰晚嗰個決賽夜咧，唔係直播嘅咧，即係唔係現場直播嘅，係即係預先錄好咗嘅咧，會唔會咧？嗱應該唔會啩？咁如果唔係咁即係又唔係佢嗰度唔係即刻咁樣去投票，佢早就已經話有觀眾投票嘅啦。咁係嗰時即係出嚟嗰個分數，咁大家就諗一諗啦，因為有啲網友咧咁即係好似唔係現場直播咁我諗翻轉頭就係睇嗰個場景咧，好似又係中年好聲音嗰個即係比賽場地咁因為即係上個月已經開始即係中年好聲音4嗰個錄影噶啦，咁會唔會咧同一個場地咧？咁我就無從解救無從解教咁即係我即係聽啲網友咁講，咁即係睇一睇咧，講一講啦，咁即係呢啲就其實咧都過咗去噶啦，眼知就係
而家咧就係阿胡子貝咧咁啊得到人氣王啦，咁人氣王好重要嘅喎，咁啊即係嗰個工作量啊嗰個前途咧，咁啊即係公司都係睇住呢方面，咁啊大家都有歷史上嘅嗰個例子啊，咁啊好似中年好聲音第一屆咁啊嗰次阿龍婷咧同埋吳大強咧都屬於即係比較高人氣咁啊，所以一比賽完咁啊啲廣告商啲商演啊咁啊陸續有嚟嘅喎，咁啊即係所以咧未必即係攞到個冠軍啊，就會俾其他嘅即係人氣王咁啊，即係有觀眾緣嘅即係啲歌手啊，即係優勝嘅喎，係咪啊？嗱，咁大家都睇到好多例子㗎啦，咁順便咧就係講咗呢個靚仔胡子貝咧就星秀有位即係又有即係一位靚女，啲外形都幾有星味嘅，咁殷敏芳係咪啊？嗱，咁都風頭都幾勁下喎。如果講女嘅講，咁佢都外形方面同埋嗰啲衣着打扮都喺舞台上嗰種表現都真係俾我哋啲男歌迷都眼前一亮嗰個感覺，都其實佢都有希望即係叫做咩響樂壇都或者即係有開始嗰個道路即係比較平坦啲我見到佢出席即係嗰個飯局又好，頭先講過啦，即係啲咩典禮都好啦，嗰啲即係啱啲出席活動啦，叫做咁都有佢份響度。反而咧就我見到冇其他嘅女歌手喎，咁淨係殷敏芳咁佢都講過話已經就未結束完咁已經有人安排咗有其他嘅工作咯，咁即係證明咧即係生得靚仔同靚女係優先啲嘅喎，係咪嗱？因為娛樂圈都係始終即係第一都係吸引眼球先啊嘛，個個都中意睇靚嘢嘅呢啲人性嚟㗎啦。所以咧生得靚咧咁即係入娛樂圈咧係着數多嘅，基本上就到時即係嗰個星途又好啦，嗰個即係歌唱事業都好啦，睇下自己嗰個後續㗎咯，係咪？即係你發掘到自己嗰種即係獨特一面咁嗰個才能咁就更加即係行得長遠啲咁即係叫做咧即係快啲上位，即係紅得耐咁係咪嗱咁嘅意思啦？咁大家就睇到呢個標題咧，如果係中意胡子貝嘅，想見佢一面聽佢唱下歌咁嗱臨咁掹低呢個時間咯，咁到時咧咁即係去東港城一樓嗰度響即係11月9號星期日即係下午1點鐘集合2點鐘就開始㗎啦，咁即係應該都好多啲女士女歌迷咁即係踴躍即係去睇下即係心目中嘅偶像㗎啦，咁到時睇下係咪真係即係人氣咁勁咧？係咪真係即係逼爆嗰個即係東港城一樓個中庭咧，或者2樓嗰度啲即係望落去，唔知係咪有2樓，我唔係好清楚有啲冇嘅，咁或者有啲仲有埋3樓嘅，即係到時睇下情況如何咁如果係真正係佢有2、3樓嗰啲，如果全部都咁爆棚咁正式咧檢驗真正嘅人氣王喎。如果係咁就咁呢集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咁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